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介紹一下將一張彩色嘅相啦變成黑白相嘅。一般人咧就會咁嘅，如果 Window 咧就 Control 加 Shift 加 U 啦，Mac 機咧就 Command 加 Shift 加 U。但係咁樣嘅黑白相咧睇起嚟咧就好冇質感嘅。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，係咪？呢啲咧就係用 shortcut 整出嚟嘅黑白相啦。咁正確嘅做法咧就應該 Image 啦。Calculation 之後咧 ，Source One 入邊個 channel 改成 red 啦，Source Two 入邊個 channel 咧就改成 green 啦。之後 Banding 嗰度咧就改咗做 Multiply， 咁就 OK 啦。睇下係咪好有質感呢？呢張黑白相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仲有咩想問嘅呢，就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好，拜拜。仲有喜歡嘅呢，唔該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多謝，拜拜。